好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咧翻到嚟我哋Visual 嗰個 studio 嘅第一堂。咁我哋喺第一堂咧，我哋嗰陣時就學咗點樣去做個面型啦，同埋最主要都係做眼睛嗰方面嘅。咁呢個短片我哋會睇翻點樣去做一對自己 develop 嘅眼啦。我哋首先咧去到 Visual 嗰度。俾咗一個我哋嘅模型啦，然之後我哋入到去眼睛嗰個誒設定嗰個入邊，咁我哋入到去咧，記得揀呢個編輯紋理啦。咁去到編輯紋理嗰度咧，咁我哋喺左手邊見到一個瞳孔嗰個 layer 咧，我哋可以將佢輸出。我哋先輸出呢個參考線，同埋輸出嗰個瞳孔，之後我哋直接用 Procreate 咧。就打開我哋輸出嚟嘅參考線啦，同埋咧加入埋嗰個瞳孔，成為咗兩個圖層啦。咁我哋將呢兩個圖層嘅 opacity 咧都較低啲啦。咁我哋因為呢兩個圖層嘅大細啊、形狀啊都係俾我哋作為參考嘅。咁而家我哋開一個新嘅圖層。咁呢個圖層咧，就我哋正式咧畫一對我哋嘅自定嘅眼睛啦。我哋首先咧去到操作嗰度，打開咗繪圖輔助，然之後我哋選擇咧鏡像，即係對稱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就可以畫即係鏡像呢個輔助功能咧非常好用嘅。咁你畫一邊咧就會有另一邊咧同一時間出現。咁我哋隨意啦，你用開 Procreate 嘅話，你可以揀一啲你用開上手啲嘅筆刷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去開始上色啦。咁喺我呢個示範咧，我就上咗一個暗藍色，先做咗個 iris 個底啦。然之後咧，開始新增一啲剪切遮罩啦。然之後喺上邊咧就做一啲嘅唔同類型嘅光暗效果啦。咁我就做咗個紫色嘅反光喺下邊啦，然之後再加個咧接近黑色嘅顏色咧，就做個陰影。咁至於我就會 prefer 啦嚇，因為畫眼睛咧，想佢容易啲 smooth 咧，就會選擇噴槍嘅。一喺噴槍嘅操作嗰度咧，係畫出嚟嘅筆觸咧會比較顏色容易啲融合啦，而且喺手指即係 Procreate 入邊嗰個手指工具咧，亦都相對都係選擇翻噴槍嘅話咧，咁喺混和顏色方面咧會容易好多嘅。咁我哋而家就睇到我畫咗其中一邊嘅眼睛啦，然之後咧我就開始喺個瞳孔方面咧就做一個星星嘅效果。咁如果想對於佢有加深啲嘅操作形式咧，咁大家都可以去報我另外嘅一啲 Procreate 繪畫嘅班喎。而家咧正式完成咗其中一邊嘅眼睛啦。咁我就將所畫好嘅嘢咧，
複製一次啦，然之後就用箭嘴工具咧，將佢哋移動翻過去另外一邊嘅。咁我呢一個示範咧，我係靠圖層嘅複製啦，同埋誒移動去形成咗一對眼睛啦。如果你係可以用翻頭先一開始繪圖輔助嘅鏡像咧，即係對稱咧，亦都係直接可以做到兩邊嘅眼睛，唔使好似我頭先咁用圖層嘅複製。咁我而家咧就加一啲高光喺個眼睛嗰度啦，就形成好似有一個太空感啦。我啱啱亦都係加咗一個效果咧，係叫做透視模糊嘅，咁啊令到嗰啲星星咧就有加強咗個鍍金。咁喺完成之後咧，記得將個背景顏色剔走，變成一個透明嘅。咁另外咧，亦都係將做參考嘅兩個圖層咧隱藏啦，然之後將佢分享做 PNG 嘅格式。咁我哋翻返去 VJoys 入邊啦。咁我哋喺瞳孔嘅圖層嗰度咧，瞳孔紋理下邊嘅圖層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輸入翻我哋啱啱完成咗嘅嗰一對眼睛。咁大家而家咧就可以睇到個效果啦。咁啊已經變成咗我哋自己喺 Procreate 嗰度畫嘅一個瞳孔啦。咁而家我哋去瞳孔嘅下一層咧，就係我哋嘅眼白啦。咁嗰個步驟咧係一樣嘅。咁我亦都係將眼白嘅參考紋理啦，同埋眼白本身輸出成為兩個唔同嘅圖案，然之後亦都係喺 Procreate 嗰度咧直接打開佢哋，所有嘅步驟同頭先畫瞳孔係一模一樣嘅。咁而家我開咗一個新嘅圖層，就係先畫出咗眼白嘅範圍啦。因為今次我呢個角色嘅示範咧，我係想佢擁有一對黑色嘅眼珠嘅。咁我而家就將兩個眼珠畫咗出嚟，眼睛。咁我而家亦都係將佢分享出嚟啦，都係 PNG 嘅格式嘅。咁最簡單咧就係再儲存為圖像啦。咁喺圖層置入嗰度咧，只要揀翻你嘅照片咧，就會揾到你個啱啱完成咗嘅圖㗎啦。咁我哋再落啊，呢度就係眉毛。咁喺眉毛方面咧，我又冇打算重新畫過嘅，咁所以我就係改咗一個顏色啫。咁去到眼線嗰度啦，
咁今次呢一個眼線咧，我就冇將佢輸出去 Procreate 嗰度嘅，咁我就直接用翻 Visual 入邊呢一個編輯紋理嘅畫筆工具啦，就可以做到我想畫嘅眼線啦。咁記得喺揀筆嘅時候咧，可以揀一個有鬆邊效果嘅筆啦。咁記得畫嘅時候咧，都要揀咗左右對稱個工具。咁畫完啦，咁啊開始做一啲修正啦。咁佢提供咗嘅擦膠亦都係可以做修正啦。咁亦都記得係揀翻有模糊邊效果嘅。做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直接揀顏色調整嗰度，將佢變成個顏色，就再唔係黑色啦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係眼線嚟嘅，即係我哋咧上下眼線。咁喺呢一個度，咁亦都係相同嘅步驟，將紋理啦同埋眼線本身咧輸出成兩個圖層，利用 Procreate 打開佢，然之後開一個新嘅圖層咧，去畫你自己想要嘅眼線啊。到呢度咧個眼線就差唔多完成。太好啦！我哋終於咧又再翻嚟呢個呢一度咧貼上去咗我哋個眼線度，哇！變成咧一個好大執嘅毛毛啊！咁樣貼完之後咧，我就發現可能有啲地方需要修正啦。咁我而家可以直接喺
Visual 呢個編輯文理工具入邊咧，就直接做修正啦。咁我係可以喺我哋嘅 model 嗰一邊啦，即係我哋有4層啦。我哋第二個 column 嗰度咧，直接喺個 model 嗰度咧可以做一啲修正，咁會比較直觀啲啦。咁而喺編輯文理嗰度咧，有一個工具係叫做模嘅工具。咁呢個工具非常之好用嘅。咁佢係可以將我哋畫出嚟嘅顏色啦，同埋筆觸咧，做成一種模嘅效果啦。咁令到我哋整體咧個融合度會一致好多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去到個鼻哥，咁我喺 Visual 呢個 system 入邊咧，嗰個 model 嘅鼻子咧係好明顯嘅。咁都有需要我哋係用到紋理嗰邊咧，即係平面拉咗網格嗰邊咧，我哋要將個鼻哥嘅陰影打返好啦。而咁我而家咧係做緊咧眼睛圍住眼睛咧嘅眼皮啊。咁因為有上下眼皮啦，咁同埋咧嘅皮咧係有厚度嘅。咁為咗營造嗰個立體感咧，咁我而家咧就加厚咗個皮膚嘅顏色，令到佢咧就產生一個眼連個皮膚咧有個立體感。咁而家咧再檢視一次咧，睇下整體嘅效果有冇一啲地方需要再加強。暫時嚟講都 OK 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就
咁我哋面部嗰個繪畫同埋眼睛咧，咁就去到呢度差唔多啦。咁大家記得離開個編輯器之前咧，要保存喎。咁我哋而家去到面部嘅表情編輯啦，咁入邊咧有一啲基本嘅表情俾我哋去提供俾個角色嘅。今日個示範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我哋喺第二堂嘅時候咧，就會同大家做髮型啦。咁所以喺 Visual 呢個軟件入邊咧，除咗你係一個偶像設計師嘅話，咁你亦都係一個髮型師啦、時裝設計師啦、保姆啦、producer 啦，有好多唔同嘅角色咧，去好好地去製作好你個角色之後咧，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活動啦，同埋節目出嚟嘅。咁啊，下一堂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